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阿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就係呢個征地里程花園啦。呢一個樓盤呢，距離呢個深圳2公里距離，目前呢單價6500蚊起，帶埋精裝，呢個113平方嘅4房2廳2衛嘅戶型，沙田地鐵站巴士直達社區門口。呢一套呢就係113平方嘅4房2廳2衛嘅戶型。呢一個戶型呢係做到呢個南北通透嘅。呢一邊呢向呢個北向嘅餐廳呢邊，客廳呢一邊呢就係呢個南向嘅陽台呢，出面呢都係好大嘅，採光各方面都非常之好嘅。呢一間呢就係示範單位嚟嘅，入門呢邊呢呢個鞋櫃膠標一樣係有嘅。呢一個呢就係113平方嘅，喺門口呢一邊呢佢有一間陽改房，呢一度所以呢就做咗4房啦。我哋入嚟睇下。入到嚟呢間陽改房呢，如果屋企人多嘅話呢，呢間一樣可以住人嘅，擺放床各方面都冇問題嘅。如果呢人唔多嘅話呢，就可以用嚟做呢個多功能房書房擺放呢個電腦等等各方面都 OK， 雜物房都冇問題嘅。呢一邊呢，呢間房呢係朝呢個南向嘅呢間房。兒童房或者老人房啦，睇自己屋企人點樣安排都冇問題嘅。餐廳呢邊，餐廳呢邊呢就係一個廚房嚟嘅，廚房呢係一個7字形嘅廚房。廚房呢一樣都係呢個膠標嚟嘅。呢啲櫥櫃灶台各方面都有嘅。廚房有呢個明窗。呢一度呢就係預留咗呢個擺放雪櫃嘅位置。好啦，我哋翻廳呢度，我哋再睇下其他嘅房。呢間房呢係呢個飄窗呢係朝呢個北向嘅。呢個1.8米嘅大床然後呢呢邊仲預留咗有呢個衣櫃嘅位置。呢度呢就係房內嘅共用廁所啦。都係做咗呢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洗手盆、馬桶區域。呢間就主人房啦。主人房呢現時呢就可以睇到呢佢呢個位置有個玻璃門嘅，到時呢如果係自己個單位呢風窗風出嚟嘅話呢，主人房會大好多嘅。主人房呢擺放呢個1.8米嘅大床或者呢個2米嘅大床都係冇問題嘅。呢一邊右手邊呢就係主人房嘅廁所。主人房嘅廁所呢都好大嘅，甚至乎呢擺放呢個浴缸都完全冇問題嘅。就係呢個沐浴區，擺放呢個浴缸、馬桶嘅區域、洗手盆區域，非常之大空間。中意呢個廁所比較大嘅朋友呢，呢個樓盤可以嚟睇睇。目前呢一度呢，征地里程呢度呢就6500蚊起，帶埋呢個裝修。價錢呢非常之抵嘅，首期呢2-3萬就可以上車。如果你要過嚟了解下嘅朋友呢，就可以聯繫我，到呢個地鐵口或者呢個口岸接你過嚟都冇問題嘅。陣間呢，我哋再落樓同大家介紹下社區嘅環境同埋周邊嘅呢個配套嘅。征地里程呢個樓盤呢，
物業管理係呢個萬科物業，社區嘅園林綠化呢都係呢個萬科負責維護修葺嘅。社區各方面嘅規劃呢都非常之合理，綠化率都非常之高，設有呢個兒童活動區域啦。社區呢仲有一間附屬嘅幼稚園，就係呢度啦。畫面前方就係附屬嘅幼稚園。社區亦有呢個社區游泳池，等對社區內嘅業主開放嘅。物業管理費呢係每個平方2個7毫8嘅。每一座呢都係呢個2梯4戶嘅戶型，隱私各方面都非常之好嘅。再同大家介紹下征地順苑其他嘅賣點啦。第一個呢就係社區一牆之隔呢，就係呢個大亞灣西區第3實驗學校啦。可能有啲朋友呢就冇細蚊仔讀書嘅，隔離有學校嘅話呢，周圍嘅人群都會居住嘅人都會多啲嘅，出租都會好租啲嘅。學校呢係一個9年制嘅學校，從呢個小學到呢個中學嘅。學校嘅師資各方面嘅質量都係非常之好嘅。第二個賣點呢，呢個樓盤屬於林森2公里距離嘅呢個樓盤啦。社區門口就有呢個沙田地鐵站過嚟嘅巴士站啦。通勤呢個沙田地鐵站呢係非常之方便嘅，亦都可以喺呢個巴士站啦乘搭呢個巴士去呢個萬達廣場同埋呢個益田廣場購物嘅，非常之方便。喺前面300米距離嘅紅綠燈啦，有非常之多元化嘅交通路線啦。就係呢個晨曦大地門口啦，就可以乘搭呢個巴士到呢個惠陽淡水市政府廣場。另外一邊呢，就可以乘搭呢個巴士到呢個澳頭方向。澳頭方向呢，平時游水食海鮮搭巴士就可以到達㗎喇，非常之方便。喺呢個社區周邊啦，日常購物啦、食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樓下嘅底商呢都相對成熟，各方面嘅日常用品買餸都買得到嘅。就喺呢個自在城啦，而家已經興建好嘅一個農貿批發市場。目前已經建好正在招商。未來嘅買餸就非常之方便，非常之近㗎喇。另外一個區域呢，呢個家電各大品牌嘅電器都亦有呢個商店嘅，亦都可以喺呢個紅綠燈呢度呢，乘搭呢個巴士去呢個惠雅醫院。如果呢有啲朋友擔心有啲咩頭暈身慶嘅話呢，就可以去呢個惠雅醫院，距離都係好近嘅啫。今日呢個征地里程呢個新樓盤呢，就同大家介紹得差唔多啦。如果各位朋友呢有興趣過嚟了解下樓盤嘅話呢，可以聯繫我，亦都可以到達地鐵站或者各大關口，俾你哋過嚟實地了解下嘅。